午安啊，小玲兒啦，你今日咧係咪都想傾一傾囡囡小玲喺學校嘅情況啊？請問有啲咩想了解㗎？你好啊，老師，我今日想了解下小玲喺學校嘅表現。咁最近收到學校嘅歷程檔案啦，發現小玲嘅相咧比其他同學嘅相細小喎。咁有啲擔心咧，小玲喺學校係咪參與嘅活動唔夠啊？哦，我都明白你嘅顧慮嘅。咁小玲咧喺學校咧係屬於一個比較安靜嘅小朋友啦。咁佢通常喺活動入邊咧都會首先觀察咗其他小朋友佢點樣做啦，跟住再去做。咁但係呢個都唔係壞事嘅。相反咧，小玲喺觀察其他同學嘅點樣去做嘅過程中咧，都吸收咗好多知識㗎。咁呢個都係好處嚟㗎。哦，原來係咁。咁睇嚟小玲喺學校都有思考同埋學習。我最近發現佢咧翻到屋企之後咧，唔太願意分享喺學校入邊嘅事情喎。咁呢個令我有啲擔心，佢會唔會係唔中意學校啊？關於呢個問題咧，其實喺好多小朋友入邊都好常見㗎。咁特別係對於一啲內向嘅小朋友啦，咁佢哋可能需要更多嘅時間去整理下自己嘅情緒先啦，跟住再確定要唔要再去分享啦。咁我都建議媽媽咧喺屋企咧可以通過一啲簡單嘅問題去引導小玲分享學校入邊嘅事啦。例如咧，今日你喺學校玩咗咩玩具啊？今日邊個老師同你上堂啊？咁通過呢啲問題咧，慢慢咁樣引導小玲去講出學校嘅事情啦。哦，咁我會嘗試採用老師哋嘅方法去同小玲溝通㗎啦。但我都好擔心咁樣會唔會對佢升小學有影響㗎？因為從活動參與嚟睇咧，我覺得小玲對比其他小朋友好似冇咁活躍。呢個咧係唔使擔心嘅。咁喺評估入小學嘅時候，咁除咗睇小朋友嘅對活動嘅參與啦，仲會睇下小朋友嘅其他潛能啦，同埋有啲其他表現啦，咁樣呢個都唔使咁擔心嘅。聽你咁樣講，我就放心好多啦。我會嘗試令小玲咧多參加一啲課外活動啊，等佢有更加多嘅機會接觸到其他小朋友同其他市民。係啊，啱啊。咁媽媽都可以即係喺到課外活動嘅時候啦，都可以先問下小玲嘅意見啦。咁樣問下佢中意啲咩喎，咁先去報啦。例如啦，如果佢中意美術喎，咁就可以幫佢報下畫畫班啦。如果佢中意跳舞啊，咁樣就可以幫佢報下體操班啦。咁呢啲都係唔錯嘅選擇嚟㗎。好啊好啊，多謝老師你嘅建議啊！但係我仲有一個顧慮啊，就係有時候唔識點樣同個女溝通，或者係會叫小玲咧達到我嘅要求，譬如佢放學不時想食啲嘢啦，每日嚟接佢嘅時候都會帶啲嘢俾佢食。不過佢咧好似就唔係好中意我準備嘅食物，但我都會要求咧佢食完先走喎，咁佢樣就好似唔係好開心咯，都唔知點樣。我夠鐘。好，唔該晒你，家長。拜拜。